張德蘭，呢個時間交俾 Albert。多謝大家。同大家一樣，我都係一個傳統嘅中國家庭長大，所以咧我由細到大都聽小調啊、粵曲啊咁樣。所以我長大咗之後咧，我都中意唱一啲咧
我自己中意唱嘅民歌，但係咧又有啲中國味道嘅，所以我今晚咧就將一隻歌咧送俾大家，而且呢隻歌咧最重要咧就係又係彈住吉他唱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可以咧成為咗我哋屬於香港人嘅一個獨特嘅歌種啦嚇。咁呢一種歌咧就係我哋香港人先有嘅啫。咁啊最重要咧就係唱呢啲歌之前咧一定要即係個吉他都要襯埋嗰隻。咁呢隻歌咧，我自己真係好中意，咁希望咧大家每位朋友都好熟悉呢隻歌，同埋咧係好接受呢一種即係唱歌嘅新形式，就係我唱開民歌，但係咧係唱中國調子嘅歌曲，歌名叫做《漁舟唱晚》。